大家好，我係月眉姐姐，好多謝你哋今日願意打開呢一集，同我一齊走入一段關於愛、失落同埋療愈嘅旅程。今日我想講下一個好多人經歷過，但係好少真正去理解嘅課題，就係當我哋失去咗心愛嘅毛孩，呢份情緒嘅重量，以及我哋點樣去透過情緒支援寵物全心、身心靈嘅開解。讓毛孩嘅主人慢慢走出悲傷。對好多主人嚟講，寵物唔只係我哋嘅家人、朋友，佢哋係我哋嘅靈魂伴侶。佢哋用無聲嘅方式嚟陪伴我哋。所以當寵物離開嗰一剎那，我哋就失去咗唔只係生活中嘅一個習慣，係一個好深刻嘅連結，同埋一份靈魂嘅依靠。好多人會抑壓自己情緒，但我想講，你內心係會好痛，因為你哋曾經係有個深刻嘅連結。呢份悲傷唔需要被隱藏，因為佢值得被看見、被理解、被陪伴。喺呢個哀傷過程中，情緒支援係好緊要，因為我喺寵物全心過程中，發現好多失去咗寵物嘅主人，佢哋仲未喺哀傷中行出嚟。因為咁就啟發到我，將失去寵物嘅主人聯繫一齊，可以喺呢個支援小組度將佢哋嘅感受一一釋放出嚟。因為我哋明白你不再孤單。有好多朋友揾月眉姐姐，同佢哋離世咗個寵物做寵物傳心。與毛孩連結係一種靈性嘅對話，一種等我哋安心嘅方式。透過傳心，我哋能夠感受到寵物嘅訊息，佢哋會感謝我哋，希望我哋生活得好好。透過傳心，讓主人有釋懷嘅感覺。各位主人，如果你正在經歷失去毛孩嘅痛，我想同你講，你唔係孤單，請俾啲時間自己。你同毛孩嘅愛會一直都存在，只係換咗一個方式嚟陪住你。多謝你今日嘅聆聽。如果你願意，都歡迎你留言去我 Thread 或者 IG 度分享你同毛孩嘅故事，等我哋都一齊記住曾經照亮我哋生命嘅小靈魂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會邀請你入我哋嘅 WhatsApp Group，會有定期嘅抽牌活動同埋寵物資訊。拜拜。